going 入緊去，我出去搭 business class 嘅 business class 係咪夠 Hello. Hello. Thank you. 俾一個枕頭，即係就好似好過新加坡 Airline 同埋馬來拉。個啤酒到咗，個紅酒到咗，佢嘅 control 室係咪係比較舊款啲㗎？睇晒有4樣嘢，呢個係 control recline，試下先。我食埋，好實下，喂得喎。然後佢嘅腳嗰度有上嚟冇啊？都幾舒服下㗎。OK 啦，貨佢價錢冇得好嚴啦，貨6個鐘嘅 flight 舒服好多。佢哋有俾一個小禮物，睇入邊有啲咩先啦。朗口水，然走啊！哦，鞋嚟嘅，牙刷、牙膏，成個 screen 拎咗出嚟咗之後，佢講係唔用得嘅。6個幾鐘嘅機啊，竟然唔用得咖喱羊肉飯。